蛋啊！頭哇，好多蛋啊！呢款巴士個名叫蛋，花名叫蛋，係圓咕碌咁嘛。你背脊都背完圓咕碌。呢排有冇培養啲新興趣？誒，跳舞已經係一個新興趣啦。啊，最近唔知成日喺度唱歌咯，係大嗌人唱歌。唱歌都係之後睇下會唔會畫下其他嘢咯。最近開始畫美食啦，係啊，畫嘢食啊，冇計啦。最近食慾比較大。喂呀，點解轉頭走晒對面㗎？喂，隔離呢款車好型啊！富豪 B， 係啊，好型啊呢款。啱啱叫個864用呢款車。呢度應該有 WiFi， 有冇 WiFi？唔係，好似未必架架巴士都有。點解嘅？唔想透露你資料俾人啊嘛。就算係真係巴士嗰啲可信靠嗰啲，都唔係好夠膽俾。入到馬鞍有分錢收費。係喎，好耐冇見樂希喎，樂希佢去咗邊？樂希佢咗城門？樂希喎。唔記得咗？Sorry 啊，Sorry 啊，唔記得咗啊！係啊，就係成個幾兩個月太耐唔記得咗啊 ！Sorry 啊！因為過天橋咯。哦，校陸運會喺呢度，頭髮撞頭髮，撞頭髮，頭髮會撞到啊！